大家好，歡迎嚟到大張教室，我係大張姑娘，好耐冇見啦大家。今日咧，我想同大家講一個新嘅 topic，咁呢個咧就係同手機有關噶啦。咁咧我就知道其實好多會員都用緊呢個 iPhone 嘅手機啦。咁我今日咧都想同大家介紹下用 iPhone 手機，咁啊希望咧幫助一啲比較新嘅會員對用iPhone 唔熟嘅話咧，都可以嘗試下用下。裏面講嘅嘢咧，有啲可能你又識嘅喎。如果你有啲識嘅，都可以分享俾我聽。唔識嘅就睇多兩次，希望都幫到大家。好，事不宜遲，我哋就開始啦。咁而家咧喺我哋前面咧有一部 iPhone 啦。咁我呢部咧其實係 iPhone 17嚟嘅。咁樣咧我就其實同大家嘅手機應該類近啦。咁啊，一般嘅 iPhone 買翻嚟時間，因為佢唔會有任何嘅聲音提示啦，所以其實用一隻手左右撥動咧，已經可以喐動畫面。但係對於我哋睇得唔清咧，其實佢係比較難操作嘅，即係我哋唔知去到邊。咁所以咧，其實我哋好多時候就會開一個叫做旁白嘅功能啦。咁佢喺邊度開嘅咧？我哋可以喺設定撳入去設定嘅 App 裏面啦，撳一下，然後咧我哋就喺設定裏面嘅選項咧，揾一個叫做輔助使用，係啦。然後我哋撳入去之後咧，就會有一啲唔同嘅操作啦。咁我哋而家講緊咧，係會教大家使用呢個叫做旁白嘅功能。咁佢專係俾全失明或者真係完全睇唔到啲字啊，比較弱嘅時候一個咧好好嘅功能嚟嘅。咁我哋而家撳入去啦，撳咗之後，咁你會發覺咧，佢要喺上面有一個按鈕掣，我哋撳開啟。已開啟旁白設定，輔助使用返回按鈕。好啦，咁而家咧，其實部機就開咗我哋叫做旁白功能啦。部機咧，其實佢嘅操作同平時就會有啲唔同嘅，佢係會朗讀畫面上而家選項揀咗嘅嗰樣嘢，即係就會聽到嘅返回按鈕。咁我假設大家係已經都有學過或者一啲基礎技巧啦，咁所以咧，我而家建議咧就係，如果你真係唔記得點樣用，或者你都係生疏間唔中先開下嘅時候，我就可以建議大家可以嚟到旁白裡面咧有一個叫做練習旁白嘅選項。練習旁白按鈕。係啦，我哋然後用一隻手指篤兩下。練習旁白標題。係啦，咁入到嚟之後咧，其實畫面咧好似空白晒啦。咁你點一下中間嘅位置，在此區域練習旁白手勢，指令與輸入，選擇右上角的完成按鈕，然後點兩下離開。係啦，咁你發覺佢會教你啦，中間嘅位置係一個練習嘅區域啦。咁其實你只要咧喺當中咧，你用一隻手指、兩隻手指定係三隻手指咧，喺畫面度向上、向下、向右、向左掃咧，或者點一下、兩下、三下咧，都可以話俾你聽，你做唔做得到？因為咧，我諗有啲朋友仔咧，可能有時我明明都知要篤兩下，點解我篤極都篤唔到？明明我係三隻手指向右撥噶啦，要轉個畫面啊，點解我都轉唔到咧？有時可能就我哋嘅手嘅感應啦，做得唔係太好，你都可以喺呢度練習嘅。咁好似例如而家我想篤兩下，單指點兩下啟用。係啦，咁如果你篤得到咧，其實佢會讀俾你聽，我感應到你單指點兩下喎，跟住就會話俾你知佢嘅功能就係啟用，即係我成日都話確定咁解啦。好啦，有時一隻手指單指向右掃，移到下一個項目。係啦，咁然後佢 feel 到我向右掃喎。單指向右掃，有時咧，我哋掃下單指向下掃，下一個轉輪項目，仲變咗向下添。咁呢個就係話有時我哋嘅手勢動作做得唔好啦。所以喺呢個練習旁白嘅區域度，可以幫助大家練熟少少啲動作，練下點樣為之叫篤到，點為之篤唔到，點為之叫掃到。三指向右掃，向左捲動。我明明四隻㗎，點解會變咗三隻嘅咧？咁呢個都係可以係一個地區咧，可以俾你自己知道自己做得好唔好嘅。咁有時我哋要成日篤四下，四指點三下，即時識別。係啦，你發覺有時我哋點極都點唔到四下啦，或者我要向上點。第一個項目，四隻手指喺畫面嘅最高嘅位置上方咧去點嘅時候，點知佢又變咗下面喎。移到最後一個項目。
咁我哋咪知道其實做得唔係咁理想咯。所以喺呢一度咧係一個好好嘅練習區域俾大家練習旁白嘅。好啦，當你哋做完練習之後，記咗同埋有啲時啲手勢真係唔記得，就喺度做多兩下啦。咁就都可以幫大家咧有啲熟習嘅。好啦，當你練完之後，記得喺右上角要用手啦，慢慢輕輕去摸。完成按鈕。摸到完成按鈕掣，跟住篤兩下。完成練習旁白按鈕。冇錯啦，咁我哋就出咗嚟呢一度咧，就可以去返平時日常嘅操作啦。咁啊，我哋而家用到旁白啦，咁我都希望咧教下大家操作其他嘢嘅。反旁白開關按鈕開啟以關閉旁白。好啦，如果咧我哋其實都唔係成日用，即係唔使長期開，係間中先要開，或者睇一啲需要睇嘅文字，我哋先開嘅話咧，咁其實好多時候大家咧都會係做一啲快捷鍵，去讓大家可以知道嘅。咁個做法係點樣做咧？就係我哋去翻頭先講嘅輔助使用，跟住喺翻選項嘅清單最底嘅下面，咁有一個叫做輔助使用快捷鍵。我哋撳一下落去，然後我哋就會喺旁邊見到呢度有好多唔同嘅功能，其實就係俾你快啲撳咯。咁喺我部機度咧，其實已經選項咗旁白就剔咗噶啦。咁有啲朋友仔可能佢會用到放大鏡啦，你可以揀翻放大鏡，又或者有啲係會揀朗讀螢幕嘅都有，可以按照自己需要。我而家咧就只係揀旁白，咁揀咗佢有個好處就係，我而家本身部機係冇任何開旁白功能，我都唔知自己去到邊度。咁呢個時間我就喺旁邊撳翻呢個開關掣，撳3下，已開啟旁白相片。係啦，咁就可以好快咧就開到旁白嘅功能，咁就隨時可以使用啦。好，而家咧呢個時候，我想同大家教下用旁白嘅一啲手勢嘅基礎。咁咧我就將一般旁白會好常用嘅手勢啦，或者一啲比較進階啲嘅手勢咧，我就會將佢分開唔同嘅程度。咁我當而家係 Level 1。咁 Level 1咧，我就係鼓勵所有嘅朋友仔都要識，要記得，同埋都要識用。因為其實真係你應該我哋教嘅手勢，如果你學咗記得，其實咧佢已經適用於大部分部機嘅操作㗎啦。係啦，咁當然啦，只係操作得想快啲咧，或者想有啲純熟啲咧，你就可以一陣間再聽落去第Level 2同埋 Level 3一啲唔同進階嘅技巧手勢。好啦，咁而家喺我哋 Level 1要學啲咩嘅咧？好啦，第一個手勢我哋要學嘅就係一隻手指喺畫面度不停移動，等佢可以朗讀我哋揾到嘅 app， 例如備忘錄、提醒事項、地圖、Export、設定、Yomusubi、地健康。係啦，咁如果你留意到咧，其實我係將個手指咧喺個畫面度不停移動啦。咁移動嘅時間，佢如果手指掂到邊一個 app 咧，其實佢就會讀噶啦。咁我咪容易知道咯。例如我頭先都有提過嘅，或者我哋有時想揾聽電話，或者我想揾 WhatsApp，其實我哋唔係好知畫面邊度。咁當然呢個都要大家首先都要做少少前置掣，例如我知道打電話嗰個 app 咧，個掣咧，個公仔咧就喺左下角。咁我就用隻手指啦，冇啊冇啊冇啊。電話係啦，3個新項目。咁我哋就聽到電話，跟住3個新項目，咁我就知我揾到電話啦。咁所以用一隻手指不停咁冇啊冇啊，觸碰你個畫面，佢就會讀當中嘅項目。好啦，第二個咁咧就係唔係摸啦，而係向右掃。隻手指打橫掃，就咁佢個手指好似，如果我哋而家隻左手揸住個電話嘅時間，就由手指公去到食指嘅方向打橫寫個1字咁樣。相機，但係記得喎，唔好太慢。相機唔係就咁扭嘅，係有少少掃過去、撥過去嘅感覺。相片，好啦，咁你會聽到咧，備忘錄，其實佢一路都讀緊唔同嘅提醒嘢嘅。事項，呢一個咧就係移過下一個項目。
咁呢個移到下一個項目咧，就係有時我都唔知畫面有啲咩，佢不如就真係順序每個讀一次我聽。當我讀得啱，讀到我揾嗰樣嘢，咁我哋就可以直接揀入去，咁就唔使我成日記啦。例如而家我想揾電話，其實我真係唔記得喺邊啦，咁我不停咁向右掃咯。時鐘下午8時，娛樂資料夾 Export 地圖健康銀包大家唔好掃掃下做到咁喎，啟用就變咗其他嘢㗎啦，即係盡量係打橫掃。設定 Onmusubi 搜尋 Jot 電話，好，三個新項目。咁我知我揾到啦。咁我隻手指其實一路都唔知道個電話其實喺成部手機版面嘅邊個位嘅，但係只要不停咁向右掃，其實就可以揾到佢啦。好啦，記得佢讀的話就代表佢已經揀咗嗰個程式，亦都揀咗嗰個圖案 app 啦。如果我而家除咗向右之外，第三個動作我哋要交嘅就係向一隻手指向左掃左撥啦。搜尋 Onmusubi 設定銀包健康地圖 Export 係啦，咁呢個就係我哋好常要學嘅第三個動作啦。好啦，咁當然啦，除咗要撥左撥右，要識得用隻手指摸之餘，咁我哋都要識得撳入去噶嘛。咁我哋咧就要學第四個動作，就係一隻手指篤兩下，篤篤篤篤，要快嘅，唔好篤篤就太慢啦。好啦，我哋而家試下揾翻電話個 app 啦。電話三個新項目。當我聽到揾到咯喎，我哋用一隻手指喺畫面上面，其實任何一個位置都得噶啦。我哋通常喺中間啦，咁啊篤兩下。電話號碼文字欄位。冇錯啦，咁你發覺咧，操作如果我哋睇得到，就會見到畫面轉咗啦。咁啊而家有啲數字喺前面啦，或者佢都會再讀一次電話，跟住又會再讀一啲其他佢入咗嚟嘅位置。又或者大家頭先唔知聽唔聽到佢突然間 drop 一聲，亦都係代表我哋已經入咗去電話裡面啦。咁入到嚟電話咧，我以前教朋友仔咧都最中意就喺電話鍵盤度教噶啦，就係去練習一隻手指向右掃，或者一隻手指向左掃。咁我試下而家練下向右掃咯喎。1、2、3、4、5、6、7、8、9，星號0，井號通話按鈕。係啦，咁你發覺我就咁撥下撥下，原來都揾到。當然都可以，如果你大概記得佢嗰幾格啲數目字嘅圖案擺邊，你用隻手直接揾佢個3字，3，揾佢個8字，38、85、7都係冇問題嘅。77，除咗喺呢度去練習向右掃周圍摸之外，當然向左掃都要練啦。6、5、4、3、2、1。係啦，咁有時咧，你仲可以咧喺度咧就試下，我想撳 number 啦，咁啊通常都建議咧大家撳翻自己電話號碼啦，或者撳啲你識嘅號碼。咁而家咧我就簡單，我就係撳1、2、3、4、5、6啫。咁我點樣撳咧？就聽下有冇個1字啦。5、1，一路喎。11，跟住篤兩下。1，咁發覺篤高咗喎。好啦，然後2、都有喎。3，好啦，大家會聽到咧，原來當你篤啱咗的話咧，其實佢係會高音咗啦，同埋咧會有咇一聲啦。4、5、8、5，嗱我篤唔到啊頭先。55、5、6。係啦，而家就篤到啦。咁呢個就係我哋一啲咧教佢操作手機、打電話、撳號碼。透過練習嘅時間就練咗頭先嘅3個叫做3至4個動作啦。呢個就係摸啦，7、8、9、8、4、5，揾 number 號碼啦，或者向右掃，3、4、5、6，或者向左掃，5、4、3、2、1。跟住記得嘅就係一隻手指篤兩下。嗱，我試啲錯誤嘅示範啦。8。咦，我明明想撳1格，8，點解篤唔到嘅？就係唔夠快咯，要快啲，篤。9、9、9、8、8、9、9、
9嗱，聽到轉咗音，其實我一路都想撳個1㗎，不過就撳錯咗啦。1係啦，要快啲或者要幫自己知道。係啦，咁呢個就會容易啲聽得到啦。咁好，而家咧我哋又學下咧，就係除咗頭先教完嗰4個動作之後，我哋不如又學下一啲都係程度1初階嘅技巧要學嘅。咁今次咧就唔係1隻手指啦，係3隻手指。好啦，咁3隻手指喺 iPhone 旁白嘅裏面有咩作用咧？佢幫我哋可以轉動畫面用嘅。例如而家我想用3隻手指向左邊掃下咯。主畫面第1頁共4頁，第2頁共4頁，天氣。係啦，佢就轉咗頁面啦。因為頭先我畫面咧，其實喺主畫面即係出咗去叫做桌面啦。咁裏面我有4頁嘅，咁有時第一版睇唔晒就要去第2版啦。咁而家又轉啦。第3頁共4頁，記錯帳。第4頁共4頁，資料夾，係啦14個。好啦，咁你發覺我就頭先用咗3隻手指咧向左掃嘅時間咧，就將畫面一路轉緊去第1、第2、第3、第4咁樣轉頁啦。好啦，咁而3隻手指向右撥咧，就翻轉頭啦。第3頁共4頁，記錯帳。第2頁共4頁，天氣。主畫面第1頁共4頁，相片正在顯示今日摘要。捷徑小工具，主畫面第1頁共4頁。係啦，咁頭先呢一個咧就係我哋3隻手指咧向左右撥嘅時間去移動畫面喎。咁其實除咗咧左右撥咧，上下喐動都可以嘅。咁咧我哋例如而家我哋試下入設定啦。設定。咁咧我哋都知道設定裡面有好多個選項啦，好多時候由上而下咁樣排。咁我睇唔晒就要將畫面就叫做向下移啦，睇下下面啊嘛。咁呢個時間就用3隻手指向上掃。代主畫面第3頁共3頁，第3頁共3頁。係啦，咁3頁啦，冇啦，已經去到最高啦。咁如果向下掃咧，就拉翻上面啦。第2頁共3頁，第1頁共3頁。係啦，咁呢個就係3隻手指嘅動作。咁如果頭先咧心水清又睇得比較好嘅同學仔就會見到，頭先其實第一下係篤唔到噶。好啦，咁呢個我都想講下。其實咧佢咧喺旁白嘅操作咧，其實好多時候佢要係你揀定喺可轉動、可移動嘅畫面咧，佢先至會有咧有得俾你喐嘅。例如頭先一開始係喺設定嘅標題。喺呢個標題咧，其實佢冇得移動噶，所以我不停咁向上向下，佢都唔會有反應，佢就不停咁讀。呢個先係代表唔 OK 咯，冇咯，盡頭到啦咁解。咁所以大家亦都可以留意下。如果大家發覺係咁嘅時間，通常我就會教大家一隻手指篤下畫面中間。電池按鈕。係啦。咁你聽到呢個之後，我就會再移動。第2頁共3，第3頁共3頁。有時咧，我會擔心自己做得唔夠咧，我就會再做多次咯。篤一下中間就掃啦。群組系統字體標準題。係啦，咁呢個就係我哋一啲咧去操作手勢嘅情況。除咗咧設定係標題不變之外咧，其實佢最底仲有一個咧叫做搜尋㗎。搜尋欄位喺呢一版咧都係喐唔到嘅。有可用的操作工具列，螢幕下半部。係啦，佢都唔會讀俾我聽㗎。我掃咗好耐都冇反應嘅，咁所以咧呢一個都係。咁由頭先教過嘅4個動作，再加而家3隻手指啦，可以左右上下撥，咁我哋就計8個動作咯喎。咁啊，希望大家都認識啦。呢8個動作可以幫大家做到好多操作手機嘅功能㗎啦，大家試下。